我相信好多人改車嘅時候咧，第一樣嘢最想改嘅就係改避震。咁究竟乜嘢係絞牙避震咧？咁佢運作係點樣？裏邊有啲咩係結構係點嘅咧？咁今日就同大家講解下絞牙避震嘅。咁首先我哋了解咗一支絞牙避震裏邊有啲咩零件先。咁啊，第一就有呢個彈弓啦，最明顯啦。咁呢個就係主彈弓啦。咁啊，彈弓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咁你撳低佢嘅時候，佢受完力，跟住一放手咧，咁佢會回彈嘅。咁所以就主要嚟承托住架車啦。咁等架車過完駁啊或者側咗之後咧，就回復翻佢原本嘅高度咁樣嘅。咁另外就避震芯啦，避震芯就係一支避震裏邊最緊要嘅一環嚟嘅，因為啲避震芯係愛嚟控制住個彈弓回彈上嚟嘅速度同力度嘅。咁啊，舉個例啦，咁即係好似你平時見到啲舊咗嘅車啊，或者啲最係啲的士咁樣啦，咁一過完啲駁啊高低位，咪係咁跳下跳下咁樣嘅咧，咁嗰啲就係啲避震芯做唔到佢應做嘅效果啦。咁啊，避震芯入邊咧都有其他嘅零件嘅，咁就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呢個銀色呢個位置呢個咧，我哋叫做 piston rod 啦，嗰支活塞桿。咁咧佢就顧名思義咧，就連接住咧下邊有個活塞嘅。咁活塞裏邊咧就有少少啲窿咁樣嘅。咁咧佢一壓嘅時候咧，咁其實入邊係裝滿晒避震油嘅。咁佢喺啲避震油裏邊行嘅時候咧，避震油就經過呢啲細嘅窿啦，咁啊產生一啲逆壓嘅阻力，咁啊導致可以有一固定嘅硬度啦同吸收嘅力度咁樣嘅。咁啊再喺避震油個倉之下咧，大概喺呢啲位置左右啦，就會有一個浮動嘅活塞嘅。咁啊浮動活塞嘅再之下咧，就會有一啲壓縮嘅氣體。咁呢個浮動活塞同壓縮氣體咧，就愛嚟防止住咧，因為即係避震其實好高速咁喐噶嘛，不停咁上下咁行噶嘛，咁佢會產生熱力嘅。咁咧就防止咧啲避震油咧去出現起泡啊，或者即係出現霧化咁樣嘅。咁個原理就好似你有支汽水咁樣，支汽水你係咁熬佢熬，但係一路你只要唔去放嗰個蓋，因為佢其實裏邊有氣體噶嘛，你唔去放個蓋咧，咁一路都係液態嘅。但係一熬完一擰開咧，咁佢咪嘣一聲咁噴嗰啲泡出嚟咧，就 exactly 就係咁樣啦。因為咧避震油一泡化咗一霧化咗咁樣咧，咁就會失去咗嗰個阻力啦，咁就所以避震就冇用噶啦。好，咁我哋嚟講解一下一般我避震上面會用到嘅字眼先。咁啊，首先就會有分單托同埋雙托嘅絞牙啦。咁啊，好似呢個咁樣啦。咁呢個咧係一個雙托嘅絞牙嚟嘅。咁就代表咩咧？就代表呢兩個位置，呢個各自有一個圈一個托嘅。咁咧單托同雙托嘅絞牙嘅主要分別咧，就係單托嘅絞牙咧喺調校高低嘅時候咧，就只可以喐動呢個位置去調嗰個彈弓嘅長短，引致嘅車嘅高低唔同嘅。咁呢樣嘢就會影響到第一影響到 preload 啦，第二就影響嗰個避震芯實質嘅行程。佢越低就會越短啦，越即係高就會相對地長翻啲咁樣啦。咁但係咧雙托絞牙咧就唔需要任何呢啲嘢啦，因為雙托絞牙咧其實就只要鬆呢一個座底下呢個托同埋呢個座，咁就可以任意調校高低，又唔會影響實質嗰個避震芯嘅長個行程啦，同埋嗰個彈弓嘅 preload 嘅。咁啊，另外我哋成日都會講到咧，set 避震嘅時候咧就會講㗎個避震嘅 compression 啦，同埋佢個 rebound 嘅。咁啊，好簡單啦 ，compression 咧就係壓縮嘅時候嘅，壓縮時候嗰個阻力有幾強啦，同埋回彈 rebound 嘅時候咧，嗰個阻力又有幾強咁樣嘅。好啦，咁頭先我哋講解咗避震一啲基本嘅知識啦，咁而家會再深入去講解避震芯入邊嘅構造同原理嘅。咁頭先都講過啦，避震芯行嘅時候咧，個 piston 經過嗰啲油，咁啲油喺嗰啲窿裏邊流動，產生阻力啦。咁其實咧嗰個 piston 嗰度咧，就會除咗啲窿之外啦，其實仲有啲鐵片咧，啲薄嘅鐵片去冚住啲窿咁樣嘅。咁啲鐵片喺受力嘅時候會變形啦，咁啊啲油流過啦咁樣。咁其實咧呢啲片加落去嘅原因咧，就因為要改變嗰個吸震嘅方式嘅，因為所有避震，不論你可調校軟硬或者冇都好咧，都有一個既定嘅吸震方式嘅。咁吸震方式有3種啦，咁就係 linear、progressive 同埋 degressive 嘅。
咁啊，主要係咩意思咧？咁我哋其實喺街買到一般嘅避震咧，都只會用到 linear 同埋 degressive 兩種方式嘅啫。咁啊，linear 咧就係顧名思義啦，就線性嘅。咁即係個避震喺壓縮嘅時候，壓縮嘅速度同力度咧，不論係點都好啦，佢嗰個吸震力咧都係吸震力、回彈力啦，兩樣嘢都係線性嘅，即係慢慢平上嘅。咁degressive 就調翻轉啦 ，degressive 咧就喺一個慢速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俾一個比較強嘅阻力你，同埋嗰個吸震力都係啦。咁總之佢係上咗先，跟住咧去到我哋叫做高速喐動嘅避震芯嘅就 high shaft speed 嘅時候咧，佢就會拉翻平均嘅。咁簡單啲嚟理解啦，其實 degressive 嘅避震芯咧，佢就會喺架車我哋叫做 high shaft speed。就係嘅過膊啊、過氹啊呢啲情況底下咧，好突然嘅喐動咧，佢就會比較冧少少嘅。咁而架車喺我哋叫 low shaft speed， 即係慢嘅時候咧，個避震芯慢嘅時候咧，即係好似加速啦、減速啦，或者過彎嘅時候咧，呢啲動作嘅情況底下咧，佢就會避震芯比較硬嘅。咁就所以咧，佢哋就會提供到即係又可以過彎，即係揸落去控制力好硬啊，佢好企啊，但係同時間咧，喺即係日常用車嘅時候咧，就唔會咁辛苦喺度彈下好硬咁樣啦。咁好多時買避震嘅時候，唔知大家會唔會留意到佢哋買避震都會好講明自己係一個 monotube 或者係 monotube inverted， 即係倒 fork 設計嘅。咁其實乜嘢係 monotube， 乜嘢係倒 fork 咧？咁 monotube 就其實係講緊嗰個避震嗰個構造嚟嘅。咁就其實咧避震構造就有兩種嘅。咁一種叫 twin tube， 一種叫 monotube 嘅。咁個分別喺邊度咧？咁首先講到 twin tube 先啦。咁twin tube 咧其實就當呢支係個避震芯啦。咁做嘅時候佢要擺落去一個外殼嗰度嘅，即係好似呢個有紋呢個外殼咁樣。咁 twin tube 就首先擺一個落去啦。咁另外另外上面呢度咧就會有另外一個殼嘅。咁入邊嗰個避震芯嘅構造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其實入邊當呢裏邊全部都係油啦。咁 twin tube 嘅咧就好似我哋唔係好似我哋片頭咁所講嗰個啲氣體壓縮氣體就擺呢度，咁又有個浮動 piston 啊，有個主要 piston 行嘅，唔係咁樣嘅。佢係一個 piston rod 駁住兩個唔同嘅 piston 嘅，咁所以佢行嘅時候咧，壓縮嗰一下咧就其中一個就係有一個 piston 控制壓縮嘅力啦，另外就鬆翻上嚟 rebound 嘅時候咧，又有另外第二個 piston 去做嘅，就唔係一個 piston 做晒嘅。monotube 咧就係一個 piston 做晒嘅。twin tube 嘅好處就係第一就成本相對平少少啦，同埋佢係可以比較長啲嘅，即係做嗰個避震。咁但係咧個唔好處就係咧，因為佢一般嚟講啦，佢入邊嗰個避震芯都會比較細啦，因為多嗰幾個外殼啊嗰啲去裝住，咁所以佢避震油會一般比較少。同埋佢嗰個 piston size 都會比較細嘅，咁所以呢個整體嚟講咧，同埋佢係即係控制嗰個散熱嘅能力就唔係咁強，因為頭先都講啦，啲油啊所有樣都係少咗，咁所以咧呢啲就一般就可能啲普通原裝避震咧就會用呢啲，或者平少少嘅設計咧就用呢隻嘅。咁 monotube 咧就唔係啦 ，monotube 就頭先講啦，行單一個piston 啦，咁所以佢壓縮同埋 rebound 咧都係靠嗰個 piston 咧，咁整個受力咧都會比較平均少少啦，咁入邊又可以放多啲避震油同埋大啲嘅 piston 嘅，咁同埋呢樣嘢咧就可以令佢散熱又會好少少啦。咁所以整體嚟講咧，如果係一啲即係性能上嘅要求嘅話咧，就好似我哋用膠避震啊，或者啲靚嘅跑車嘅原裝避震咧，都會比較選用 monotube 嘅設計嘅。好啦，咁至於乜嘢倒 fork 咧？咁一般嘅避震咁樣行噶嘛，咁呢個就係正常啦。倒 fork 咧，其實簡單啲講咧，就即係咁樣反轉嘅啫。sorry， 係啦，咁樣反轉行，避震油啊，所有嘢喺上邊，呢啲就係個 piston rod 咁樣喐，咁就係倒 fork 噶啦。咁其實咧就點解會用到倒 fork 咧？咁再講翻個普通嘅 monotube 避震啦。咁樣行嘅時候，咁因為避震除咗上下咁吸震之外，其實佢裝咗喺架車上面嘅時候，佢壓嘅下嗰下唔係一定係直噶嘛，佢可能會有外邊咁樣打側嘅力要受力噶嘛。咁呢啲情況底下咧，如果你係用一支正常嘅monotube，
咁上面呢個 piston rod 比較幼嘅話咧，咁你咪唔係好受力咯，即係唔係好硬淨咯。咁呢個情況底下，咁可能話，咁我哋用啲粗啲嘅咪得咯，係咪先？用嗰個粗嘅 piston rod。咁但係粗嘅 piston rod 咧，就咁你入邊你咪少咗位置裝油咯。咁呢個咪影響嗰個成支避震整體嗰個表現咯。咁所以咧，或者用一個超幼嘅，咁但係你用啲超級靚嘅物料做，咁但係呢個係都唔可行咁。你始終幼係幼，你唔夠力就唔夠力噶啦嘛。咁所以咧就用倒科啦。咁樣喐嘅時候，因為倒科嘅 mono tube 咧，嗰個頭先講嗰個 tube 嗰個保護殼咧，就唔再係裝喺上面呢個避震芯嗰個外殼嗰度噶啦嘛，就直接裝喺呢個 piston rod 呢度嘅，咁樣套住，咁就變咗上下都有一個保護殼咁樣嚟理解啦。咁樣嘅同時，我入邊就唔再需要用一支好粗嘅 piston rod 去頂住嗰個受力，我哋靠個殼就得啦嘛。咁入邊你自然就可以裝多啲油啦。另外咧，因為呢個避震嗰個避震芯嗰個殼咧，你就喺外邊，即係再可以放大得少少。咁即係簡單啲講啦，即係可以多啲避震油，大少少嘅 piston。咁啊，所以整體嘅嗰個避震嘅表現咧就會再好啲啦。咁啊，同埋咧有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頭先記唔記得我哋片頭講過，其實去到避震最底下嘅時候咧，呢個位置有個浮動 piston，再加啲壓縮氣體咁樣嘅。咁其實呢個壓縮氣體咧，咁氣體都會有吸震反彈嘅情況噶嘛，即係一個踢個足球咁樣，你都有硬度、有硬啲、腍啲咁樣噶嘛。咁咧，因為倒 fork 嘅時候咧，即係佢變咗嗰個氣體就擺喺上邊嘅啦嘛。佢呢個氣體咧就唔需要擺咁大嘅氣壓喺上面嘅。咁氣壓少就會，因為氣壓你控制唔到佢反彈噶嘛。咁所以少啲嘅壓縮氣體咧，咁就會減少一個預計唔到嘅回彈力咁樣咯。咁所以就成個避震嗰個總之嘅簡單講啦，成個避震咧就會再靚啲、再吸震力好啲、穩定啲咯。咁好多時買避震除咗 mono tube 倒 fork 之外啦，都會見到佢好強調一支避震有幾多 weight 咁樣嘅。咁幾多 weight 嘅意思係乜嘢咧？咁其實簡單啲講咧，就係可以有幾多嘢俾你去調校嘅。咁好似呢支避震為例啦，咁呢度有一個掣嘅，咁呢個就係 one way 啦。咁 one way 嘅避震咧，通常就係可以調校rebound 啦，或者 compression 各一嘅，或者呢90%時間咧都係調校 compression 加 rebound 一同調校嘅，即係一個掣擰嘅時候咧，佢就兩邊嗰個壓力咧都會可以 set 到嘅。咁兩 way 啦，顧名思義就兩樣嘢啦。咁就係 compression 同埋 rebound 各自獨立調校啦。咁去到3個 way 咧，咁就係 low speed compression、high speed compression， 再加一個 rebound。咁 high speed 同 low speed 嘅 compression 就唔好理解錯，就係話架車個速度，因為呢個叫咩 speed 咧 ，high speed、low speed 咧，都係講緊支避震芯真係喐動嘅速度嘅。咁避震芯喐動high speed 嘅時候咧，我哋意思咧就係話，你好似舉例就過駁啊、啲氹啊，或者你喺 track 上面咧嗰啲紅白間啊嗰啲位咧，嗰啲咁樣咧咁快嘅喐動咧就叫 fast speed。slow speed 咧就係架車加速側速坐嗰下啦，或者特別力中落去嗰下啦，過彎傾側嘅時候嗰下啦，嗰啲就叫做 low speed 或者 slow speed 咁樣啦。咁呢個嘅 compression 個力咧，即係壓縮個力咧，就你可以獨立去調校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嘅 rebound 啦，咁 rebound 都係回彈力啦。咁呢個 three way 就得一個嘅調校啦。咁啊 four way 咧就頭先我所講嘅嘢，但係 rebound 就變咗有兩種 rebound，就係 fast rebound 同 slow rebound。咁啊 fast compression、slow compression 四樣嘢完全獨立調校啦。咁通常咧 three way 以上嘅避震咧都會提供到有一個我哋叫做孭樽嘅設計嘅。咁就係呢個避震咁樣啦。咁旁邊你會見到有個細嘅樽仔喺旁邊掛喺度嗰個咧，嗰個我哋叫孭樽啦。咁就係呢個咧就係再俾你可以放多啲嘅避震油，咁同埋可以放寬翻，即係放多少少行程俾啲避震芯行。咁就呢個就孭樽設計。咁佢其他嗰啲 compression 啊、rebound 啊，唔係嗰啲咧喺度校咧，通常咧就會
頂係一個掣，底一個掣，咁呢度又有兩個掣咁樣，咁就4樣嘢咯。好，頭先講咗好多避震芯嘅資料啦，咁咧講一講彈弓先。咁個彈弓頭先片頭都講過啦，好簡單，咁啊係承托住架車嗰個重量啦，等佢回翻個正常高度咁樣噶嘛。咁彈弓咧主要係睇咧就睇佢幾硬嘅啫，個 spring rate 係幾多啦。咁咧一支彈弓用幾硬咧，我哋用2個單位去形容嘅。第一就係 kg/mm 啦，第二咧就係 pound/inch 嘅。咁主要嘅意思係乜嘢咧？咁就kg/mm 咁為例啦。咁就係壓落去要幾多 kg，即係幾重嘅力啦。咁啊舉例係10 kg 的話咧，就10 kg 壓落去，佢呢度係可以喐1mm嘅話咧，咁即係呢個彈弓咧係一個10 kg/mm 嘅彈弓啦。簡稱我哋為10K 彈弓就係咁樣啦。pound/inch 一樣啦，都係幾多磅撳落去就行幾多寸咁樣。咁呢個係只係單位佢唔同去計數用嘅啫。咁呢個計法咧就其實就係 for 我哋啲叫做 linear 彈弓用嘅。呢啲係線性嘅彈弓，就永遠都一樣嘅。無論我而家咁樣就咁少少壓落去又好，壓到底都好咧，佢永遠都係10嘅，佢唔會加或者減嘅。好多人都會理解錯，可能壓咗落去會影響嗰個彈弓嗰個硬度，其實就唔會嘅。linear 彈弓的話，唯一會影響咧就係嗰啲叫做 progressive 彈弓啦。咁 progressive 彈弓咧，一般個設計咧通常都係外邊可能開頭呢個位啦，可能係疏啲嘅，咁慢慢越嚟越密嘅咁樣，或者總之有改變嘅唔同啦。咁嗰啲咧就係可能開頭係3 kg，咁你壓到去可能去到一半，咁佢就會慢慢漸進咁加到去5 kg 或者6 kg 咁樣。咁嗰啲就叫做 progressive 彈弓。咁另外咧，除咗呢個彈弓之外啦，大家記唔記得頭先片頭都講過，有部分嘅避震咧都會有helper spring 有個輔助彈弓嘅。咁輔助彈弓嘅主要嘅用途咧，其實咧就只係純粹頂住上邊呢個主彈弓嘅啫。咁因為架車行嘅時候啦，咁你壓縮放出嚟咁樣啦，咁有時會即係突然間放得太多會離地噶嘛，架車係咪先？咁離地嘅時候咧，嗰個下邊呢個 helper spring 咧，呢個輔助彈弓咧，就純粹等佢頂住個上面嘅彈弓，等個上弓彈弓唔好離托，即係唔好揈出嚟鬆動咁樣危險。所以嗰個係唯一嘅用途嘅啫，佢冇其他噶啦。好啦，講到最後就係個避震嘅塔頂啦。咁就係呢樣嘢啦。咁呢個塔頂咧就唔係所有買絞牙嘅時候咧都會送俾你嘅。咁如果冇的話咧，咁啊主要就用翻你原裝嗰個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有的話咧，通常佢就會有2款嘅，一款就係裏邊行一個嘅波子啦，我哋叫做波子塔頂啦。咁另外有啲普通嗰啲唔係行波子咧，就係有啲吸震膠咁樣喺旁邊嘅，唔知認唔認得到啦？大概喺呢個位置裏邊咧，就會有一個嘅吸震膠嘅。咁呢隻波子塔頂就冇啦。咁有吸震膠嗰啲就係舒服啲啦。咁你即係吸震啊嘛，咁你車就冇咁響啊，冇咁嘈嘅揸落去。咁但係當然啦，因為佢吸震嘅時候咧，架車喐動嘅時候嗰個反應就會比較慢少少嘅。如果波子塔頂呢啲咁嘅話咧，咁呢啲屬於叫 racing 嘢啦，咁就所以係好直接嘅反應嘅。但係咧個唔好處就係佢會比較唔舒服啦，同埋佢會係一個短時間之內咧就會爛嘅。咁啊又唔一定係爛嘅，即係佢會有可能會蹬下有虛位咧，咁導致響啊咁樣。所以甚至始終 racing 嘢你唔好預佢太過襟用啦。咁呢啲就係波子塔頂啦。咁好似呢一隻咁樣啦，即係普通一個波子塔頂啦。另外有一啲咧，你見到有個大三角形咁樣一個牌，即係一塊板喺度咁樣嗰啲咧，咁嗰啲就係一個可調校式嘅波子塔頂嚟嘅。咁嗰啲就係喐嘅時候啦，你可以校 caster 或者校 camber 嘅，即係校 caster 就係避震係咁樣裝噶嘛。咁避震即係車轆係向呢邊啦。咁 caster 就係咁樣，就係個 caster。咁啊 camber 就係嗰個轆。即係有幾百字就係 camber 啦，咁嗰啲有個一塊板嗰啲咧，通常都可以校得到嘅。好啦，咁講咗避震咁耐，咁究竟點樣揀先好咧？咁其實就真係睇下你自己有幾多 budget 啦，同埋你諗住點樣用嘅呢架車。因為如果你好似我架車咁樣，你只係即係都係90%作 track 玩，唔會點行街嘅，你有咁嘅 budget 嘅，你咪買3 way 4 way 啲靚避震咯，貴嘢。咁啊，但係你要記得。買呢啲避震嘅時候，你要衡量下自己究竟用唔用，識唔識得用。
比如就好似你買相機咁樣，你影相，但係你又唔識 set，嗰個嘢好多嘢可以俾你 set 噶嘛，但係你乜嘢都唔識 set，你行 auto 嘅，咁咪冇意思咯，係咪先？避震亦一樣嘅啫，你揸唔出有咩分別，你淨係識分到軟同硬嘅話咧，咁老實講就唔係咁適合你啦。如果你買3、4 V 嗰啲，即係除非你真係可以講得出俾人聽，你架車邊個位夠邊個位唔夠，人同你 set。如果唔係話嘅，如果唔係咁咧，咁其實就唔係咁適合你。你買可能普通一支就夠啦。甚至乎如果你話你只係想撈低架車嘅，禮拜六日出去 morning drive 又話車河吹下水嘅啫，咁我就建議直情唔使買呢啲啦，你就去買普通短彈弓就裝落去撈低架車，搞掂，唔使太複雜，因為你根本就唔會用到呢啲嘢噶嘛，係咪先？咁所以要記住 set 避震咧，其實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嚟嘅。除咗你架車嗰個車胎最重要嘅車胎影響之外啦，你仲會有馬力啦，你架車嘅重量啦，你嘅駕駛方式啦，你嘅所有嘅 alignment 啦，甚至乎講緊你 aerodynamics， 即係你嘅車會唔會有下壓力啦，咁亦都會影響你支避震係點樣 set 嘅。咁所以大家買之前就記得衡量下自己用唔用得到，識唔識得用，咁先至去買啦。咁我都知今次呢條片會比較沉悶少少啦，咁即係講好多 technical 嘅嘢，講避震。咁如果大家發現我講錯啲乜嘢咧，咁歡迎大家喺 comment 嗰度話我知，矯正翻嚟，我都想知道嘅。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關於避震嘅話咧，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問一問我啦，我會盡量解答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改裝嘅話咧，咁可以留意翻我之前嗰條片啦。咁我嗰度會講我自己架車嘅，咁我好多唔同嘅改裝嘅。咁最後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最好就 share 埋俾朋友，咁等大家都多啲可以接觸車，一齊去玩車嘅。咁希望下次見，拜拜。